生活好艱難。當你49歲喺同一份工做咗17年，佢哋突然話你唔做得，俾你1星期遣晒費，你就要重新開始，真係好艱難。當你結咗婚要養緊小朋友，而佢哋仲細，然後你老公突然離世，真係好艱難。要面對人生裏種種不幸，真係好困難。當你努力去做一件事，投入晒全部心力，但結果唔成功，真係好艱難。你會失去自己同埋其他人嘅金錢。當我失去份工，然後又揾唔到新工作，真係好艱難。向人借錢真係又羞辱又尷尬。我同人講好會還，但最後都還唔到，人哋點睇你？點對你都好難受。真係好艱難，真係好羞辱。我發現人生中會出現嘅情況，你會經歷好多事情。當你身處其中時，你明白點解要發生喺你身上。但等你捱過之後再回頭望，你就會話：哦，原來我明白點解我需要呢個教訓。你有冇試過遇到呢種情況？可能你未遇過，但我就經歷過。當時我真係唔明白。但當我愛過之後，我發現呢件事其實會更大、更好嘅，基於做好準備。當你面對生活嘅挑戰，你去直視同埋接受一切，唔好逃避。要向前邁進，唔好似大部分人咁想着逃避。大多數人都想要簡單、容易嚟，容易走。但當你真正面對並克服困難，逼自己做出艱難決定，學習唔中意做機事情，呢啲先係令你可以向前邁進嘅關鍵。你明白為咗去到自己想去嘅地方，就要跨過呢關。無論你要做乜都要去做，否則生活會一次又一次咁打擊你，直到你投降。好啦，我會配合。喺度真聲，我學習嗰件事已經困擾咗我好耐。如果事情好困難，你就用盡力去做。而家喺這艱難時期，你要點堅持落去？首先你要有信念，相信自己，亦要相信自己嘅能力。你要相信你提供嘅服務，你開公司同埋你嘅想法，毫無疑問。你必須要有信心，一種信心會帶俾你耐性，事情唔會如你所願咁快發生，亦有好多事會令你措手不及。所以一旦事情發生，你就要即時面對並處理。唔止咁，呢種信心同耐性會推動你去行動。你要持續前進，繼續努力。喺遠東地區有種植物叫做中國竹，中國竹要用5年時間先會生長，佢哋每日都要淋水同施肥，直到第5年先會破土而出。但一旦佢破土而出，5個星期內就可以長到90吋高。問題就係佢究竟係5星期內長到90，定其實花咗5年時間？這個盤點有個根需要你做去。我仿佛見到有人出嚟對住個不停淋水施肥嗰人講，乜都冇生出嚟。我哋度搞咗好耐啦。附近啲人就話：你同中國族人得啦，就算女查爾斯同鐵三股灣都睇得出，乜都冇將出嚟 AT， 人哋就會咁樣對待你。咁你搞咗幾耐，人哋就會咁樣問你。咁你已經做咗幾耐？你用咗幾耐去追你嘅夢想？你好似好勁，但係有冇乜成果睇？就得咁多，
人哋就會咁笑你。有啲人就喺度停低，因為佢哋睇唔到即時成果，結果唔會即刻出現，佢哋就放棄唔得啊！你要繼續灌溉自己寄夢想，當結果開始出現，佢哋就唔再笑會話睇下嗰度咩性喂，我就知你一定得。睇下你而家仲有份工添咩？我哋加辣粒子，我哋唔知你點出糧，當你失敗事情唔順時，我哋都唔知你點餅蝦，嗰時完全搶到佢哋。但你知道發現到嗎？當你為自己寄夢想努力，有人話遇艱辛嘅戰鬥，勝利就遇甜味。對你嚟講真係甜美，對你嚟講呢件事好有意義。當你經過艱苦奮鬥先贏，過程中你變成咩人，比夢想本身更加重要。呢樣先最緊要。你成為點樣嘅人，建立點樣的性格，培養出點樣的勇氣，同埋展現到咩信念。我呢種感覺會伴隨住你，每日早上都在你望住鏡中自己，呢一邊就有唔同嘅人，你喺度是帶住完全唔同嘅氣勢，人哋睇得出你知道生活係乜，而且你去擁抱人生，你知道好辛苦，但你都堅持完成。